至於頭先講嘅嗰個氣嘅問題啊，即係我未講完啊，我係話嗰個地球嘅旋轉啊，個重力啊，吸引咗好多隕石啊嗰啲嘢過嚟啊嘛，嗰啲會流星啊，會地球撞隕石啊，或者係宇宙膨脹論啊，如果夾硬咁引用嘅話咧，即係宇宙膨脹論都可以係啊，即係越放越遠咧，但係咧個力咧就係越嚟越吸到好多嘢過嚟，嗰啲嘢咧可以係陽光咧將佢溶咗啊，將佢溶咗咧，即係本來係一啲睇唔到嘅，但係咧好實際嘅物質，但係咧一嚟到地球之後咧，陽光一曬咧鬆散咗啊，鬆散咗。經過唔遠嘅地方，越嚟越唔遠嘅地方，越嚟越唔遠嘅地方咧，佢就越嚟鬆散，越嚟鬆散，越嚟越鬆散咧，落到地球嚟啊！跟住咧嗰啲嘢咧，即係嗰啲鬆散嘅嘢咧，就令到啲海水咧我咁話水咧原本唔係水嘅形態，保證唔係水嘅形態，係一啲我可以話係一啲唔透明嘅物質，跟住咧啲光咧令到佢咧夾下咧變到越嚟越薄啊！即係本來好厚好實嘅嘢咧，可能係冰啊，唔係啊，可能唔係冰啊，係一啲玻璃狀嘅物質咧，即係一個立體嚟嘅，跟住咧慢慢變，慢慢經過啲溫度之後咧，又經過啲唔同嘅物質嘅混和之後咧，變成咗水嘅形態咧，跟住個越曬越溶嘅地方咧，就令到越曬越溶嘅地方就令到啲膠狀嘅物質啊，嗰啲膠着狀嘅物質咧，即係佢係易變形，但係咧佢就係唔係一個水手伸落去咧，係可以似乎係捉摸到佢咧，但係伸上嚟咧，但係佢又攞唔到嘅嘢，佢係令到呢樣嘢咧溶咗之後咧，先至開始種。我覺得海咧係一嚿田，海田咧田啊，即係耕田嘅田啊。海田咧係喺度種嘢，嗰啲外星嘅智慧咧，將啲所有條件遍佈齊之後咧，就種咗一啲唔為難到佢哋嘅嘢，為難到佢哋嘅嘢咧，佢唔會種出嚟嘅，佢亦都種唔到出嚟。你試問會唔會一個本身唔係太強嘅嘢，跟住咧去製造出一個比佢更加強嘅嘢，所以係冇可能嘅。所以啱啱咧，我咁話咧，呢個神明咧，就以太空咁大咧，佢應該係一個集體咧，而唔係一啲好強嘅得一個人嘅嘢，而係一個集體。總之呢個咧就係我估嘅嘢啦，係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